叮叮叮當叮叮當叮叮當叮叮叮當。做到嘅。做到嘅。有車啊！望都唔望。傻啦！我哋唔使理啦，都唔理嘅。我可以做埋啦。是但啦，得啦，知啦。平時天氣好啊，呢度好多人㗎，租車嗰啲，哇，成地都係啊。係啊，你今日今日落雨先有機會攞粒出得啦。佢唔係呢間啊，唔係呢邊啊，前面啊，前少少啊，到路口嗰邊啊，即係嗰個咩 BBQ 場嗰啲啦，嗰度咪個路口嗰啲僆仔喺度推下嘅，啲兩個僆妹又話上唔到啊，你快俾我上嗰啲啊，咪就係嗰度最啲單車佬收單車咯，因為60蚊租全日70蚊俾呢邊還車咯，運輸都係10蚊價嘅啫，佢成架貨車係咁冧，有乜所謂啫？大致上都冇乜問題啊。係啊，冇乜問題啊，不過我覺得有啲豉油啫，我覺得好嘅咯。咁即係冇問題啦。呢啲嘢喺我第一日踩單車嘅時候，真係越覺得係一個問題。好大問題啊！好辛苦啊！我第一次跟團入去上水，我好痛啊！跟住翻出嚟大圍。問題啊！我踩一半我衰咗啦，我走啊喺上水搭火車走，因為第一我就係冇褲，第二架車原裝車翻嚟乜都未搞。咁變咗其實個最辛苦係我冇褲同埋隻腳攰咯。咁啊呢個其實好少問題啫，嗱得咗佢。我唔使得夜車嘅喎，冇得。唔使嘢 OK 嘅。攞我大個頭。